大家好，我係 Terence。大家喺做運動嗰陣時咧，有冇覺得好迷茫呢？究竟我做緊嘅運動係唔係適合自己嘅呢？有陣時，如果係啱啱開始做運動嘅朋友啦，可能會係參考下佢身邊嘅人啊，又或者係去到嗰個運動場所嗰度嘅人做啲乜嘢動作，佢就跟住做啲乜嘢動作啦。咁諗住其他人都做嘅話，咁應該都冇問題啦，應該都會係對我身體有益，咁所以其他人先至會做㗎啦。咁雖然咧，我哋做運動嘅方法其實係有好多啦，好多唔同嘅方式啦。咁但係唔一定咧，每個動作都係適合我哋自己嘅喎。咁甚至乎係咧，其實有陣時我哋都要知道我哋嘅需要係啲乜嘢啦。我哋一般咧都會係因應我哋嘅肌肉嘅力量啊、耐力啊，究竟我哋係唔係足夠啊？定係有邊方面係需要特別去到提升呢？自己嘅柔軟度係咪特別差呢？定係其實都唔係嘅喎，原來都好嘅喎。咁又未必使花太多時間喺呢方面。如果我哋行下路嗰陣時又覺得氣喘嘅話，咁我哋又應該做啲乜嘢運動去到改善呢？人人嘅需求都唔同嘅，所以咧我哋應該係最針對性咁樣去到揾出最適合自己嘅訓練。不過喺進行任何嘅訓練之前，如果我哋係好有系統性咁樣去執行呢件事嘅話，其實應該事先要係進行一個叫做體適能嘅測試嘅。體適能測試咧，我哋係需要有一啲合資格啦，同埋專業嘅測試人員，有一啲嘅器材，例如我要測試我嘅肌肉力量，我有機會要有一個嘅手握力嘅握力器啦。或者係做一個嘅掌上壓嘅測試，咁亦都係有一啲嘅標準，我哋要係達到咧，先至會係喺個測試裏邊變得準確嘅。測試完之後，我哋仲要去到對一個叫做常務表。咁呢一啲嘅資源其實日常一般人唔會喺手上面㗎嘛，所以今日我會想同大家去到講解點樣自己幫自己去到喺日常生活裏邊觀察自己嘅體能狀況，觀察自己嘅柔軟度。我哋可以咧好簡單基本咁樣評估到自己咧需要啲乜嘢嘅訓練嘅。首先從柔軟度講起先啦，最容易係受柔軟度影響嘅話咧，就係着鞋綁鞋帶嘅時候啦。你喺着鞋綁鞋帶嘅時候，當你坐低咗喺凳上面啦，然後你會唔會係好困難先至可以烏低身烏前去到穿鞋或者係綁鞋帶呢？呢個動作嘅時候，會唔會覺得個腰背後大腿都會係有好強烈嘅拉扯感覺，令到你咧係綁鞋帶嗰陣時咧會出現困難？又或者係喺剪腳趾甲嘅時候啦，你有機會要係遞起隻腳先至去到剪到腳趾甲㗎嘛？會唔會係遞起隻腳踩喺凳上面嗰陣時，你都會覺得係非常之困難？臀部啊呢啲嘅位置、腰背啊都會係非常之拉扯咧，令到做呢啲嘅動作都會有困難咧。如果係嘅話咧，就會有機會係你嘅臀部啦、下腰背啦、後大腿啊呢部分嘅柔軟度不足㗎啦。又例如我哋背脊痕啦，我哋想拗嘅時候，你要遞隻手喺後面拗㗎嘛？你會唔會有某啲嘅位置其實你係好困難，隻手根本上係擺唔到去嗰個位置拗，咁就好慘啦。咁啊可能就要喺啲凳度啊，去到自己捽下，揾個櫃啊，去到磨下，咁樣先至可以舒緩到咧。嗱，如果有呢啲嘅情況嘅話咧，就係代表你個膊頭、手臂呢啲嘅位置有機會柔軟度係不足㗎嘞噃。咁如果以上嘅部位柔軟度不足嘅話，你就可以針對性去到做多少少呢部分嘅柔軟度訓練啦。咁當然啦，我哋全身都要做嘅。不過你遇到喺日常生活裏邊有困難嘅動作，我哋點樣去到改善佢呢？就係多加訓練嗰部分嘅柔軟度啦。而另一方面咧，我哋從行樓梯其實都可以觀察到好多唔同嘅現象㗎喎。嗱，呢個咧唔係話一個係非常之有系統性嘅測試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從日常生活裏邊咧都可以略知一二，令到我哋知道究竟個方向大致會係點樣嘅。當我哋行樓梯嗰陣時，大家有冇試過？可能係行2層樓梯或者係3層樓梯咁先算啦。咁可能係行到2、3層樓梯嘅時候，就已經係開始索氣啦，開始咧隻手要扶一扶個欄杆咧，先至可以慢慢再上啦。嗱，如果遇到係咁樣嘅情況嘅話咧，就會有可能係心肺嘅功能不足啦，仲有肌肉嘅耐力不足啦。咁行樓梯嘅話，主要係用我哋雙腳同埋腰背，即係我哋核心肌群嘅位置啦，同埋都會有影響嘅。嗱，呢啲嘅部位如果係個肌肉耐力不足嘅話，就算我哋心肺功能足夠都好啦，其實都會係因為疲勞而要慢慢停落嚟，甚至乎係攞手去到扶一扶欄杆，先至可以再繼續搭埋嗰幾級上去啦。另外一個情況，如果喺行樓梯嘅時候，第一級我哋都已經要係攞手扶住欄杆，先至可以慢慢上去嘅話咧，
呢個就唔係肌肉耐力又或者係心肺功能嘅問題啦，係肌肉力量嘅問題啦。因為連行一級腳都俾唔到力，唔能夠令到自己支撐個人上去。咁樣嘅話咧，我哋就要多加訓練肌肉嘅力量啦。而點樣觀察我哋上肢啊或者係雙手啊夠唔夠力咧？其實喺日常生活裏邊都可以知道噶啦。例如攞一啲嘅重嘅水壺去到沖水啦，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好大困難咧？會唔夠力攞起咧？又或者係非常之吃力咧？喺搬運一啲相對重啲嘅嘢嘅時候，可能係有陣時執屋啊，去到搬下啲台台凳凳啊、家私啊，又或者係有一啲嘅可能係好大嘅物件啦。咁你要去搬運嗰陣時，可能會係變得係極之吃力嘅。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會係有機會上肢啊，我哋嘅肌肉力量都係不足噶啦。而另外一個方面咧，喺心肺功能上嘅評估啦。嗱，咁啊頭先我有提過，我哋有一個喺樓梯上面行樓梯去到觀察自己。咁另外一方面啦，咁其實我哋仲可以睇埋咧，日常生活我哋有陣時會係可能係追車、追巴士。咁追巴士追車嗰陣時，你會唔會係追完之後，其實就已經係非常之索氣，甚至乎係追到半路，其實都已經算啦，冇氣啦，唔好再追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亦都會係有機會個心肺嘅功能不足，咁就會令到係索氣索得好辛苦啦。咁但係有陣時你可能會話，算啦，我而家都係唔好追車啦，驚危險啦，驚棘親跌親啦。咁你就可以從另外一個方向去到觀察嘅。有陣時可能會係趕少少時間。我平均咁樣行快啲去嘅車站，唔好見車先至追啦。當我急步行快啲去嘅車站，行快啲少少啦，可能係都已經開始覺得喘氣啦，都已經索氣，要開始放翻慢落嚟。其實呢個咧亦都係觀察到心肺功能係不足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多加做一啲心肺功能嘅訓練啦。當然咧，最簡單直接嘅就係做多少少急步行啦。咁如果話急步行可能都係太輕騎喎，自己亦都接受到喎，就可以試下緩步跑，亦都可以嘅。其實總言之，任何一啲可以訓練到心肺功能嘅方式咧，其實都可以去到做噶啦。最緊要係自己喜歡。好多時候咧，我都有聽到有啲朋友問我，就係話：我哋知道咧跑步係好好喎，對心肺功能。咁究竟我係咪都要去到跑啊？但係你問我嘅話咧，我就會答你：最緊要係你自己有興趣，嗰樣嘢你覺得係享受嘅先。因為做運動其實係一個好長、好持續嘅過程嚟㗎，唔係話一時三刻做咗就得㗎。咁所以我哋唔會從好短期裏邊覺得呢樣嘢有效，我哋就即刻去做。長期你要係覺得自己一路做落去都得，都係可以享受到呢件事嘅。但係有陣時咧，亦都會係，例如我可能係好中意跑步嘅。咁跑下跑下，可能都會覺得有少少悶啦喎，成日跑住都係跑嗰條路喎，又或者係喺跑步機上面跑啦，成日都係對住塊鏡去到跑喎，個動作姿勢又係咁樣喎。咁你偶然咧，其實亦都可以轉下，例如試下踩下單車啊。咁單車機你都可以有唔同嘅踩法噶嘛。踩嗰陣時，你可以係坐低喺度踩啦。如果你係踩直立式單車嘅話，踩下踩下，耐唔耐？可能有15秒、半分鐘嘅時間變成企喺度踩咧，咁可以喺度有一啲嘅動作上嘅變化。玩得耐啦，又覺得悶啦，又可以試下滑雪機啊。其實好多唔同方面嘅器械，其實都係對我哋個身體係非常之有幫助。以上就係透過喺日常生活裏邊一啲嘅情況啦，去到估算評估我哋究竟係需要邊啲方向嘅體能訓練啦。咁如果你係喺評估上咧有唔明嘅，又或者係自己日常生活裏邊遇到一啲嘅困難，究竟係屬於邊方面嘅訓練呢？究竟係力量啊、耐力啊，定係心肺功能呢？如果唔清楚嘅話呢，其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度寫低，咁我哋呢一齊去到睇下究竟你係乜嘢嘅方向呢，會係更加適合你啊！好啦，咁我哋今次嘅影片到呢度先，下次翻到嚟再見，拜拜。